呢個係霹靂州南部嘅一個小鎮，地方雖然唔大，但都有佢獨特嘅故事。宋溪咧係向河邊嗰度嘅。河邊咁樣，你馬來話叫宋埃嘛，宋埃咁樣，未變到宋溪咁樣咯。以前呢個地方即係講或者冇呢個咁多建築物，係響一個河邊嘅響下低嗰度嘅，響我哋宋溪舊橋嗰度嘅。北根南媽叫北根宋溪南媽嘅。入到嚟宋溪大街嘅時候，就有2排商鋪。其實呢條主要街道係南北大道未開發前嘅必經之路。後街就有一間好有故事嘅宋橋俱樂部。呢間宋橋，我哋呢間宋溪嘅宋橋啊，最歷史呢個宋溪最老嘅最耐噶啦。呢個俱樂部咧，佢嗰陣時成立開咧嗰陣時咧，都係方便呢啲，好似有中國過嚟嗰啲啊，有啲鄉親啊。經過呢度啊，可以過一晚夜，我哋就住宿俾佢。因為呢度咧以前係冇客棧嘅，係靠呢啲社團咁樣嘅招呼佢哋嘅啫。開呢個咧，亦都係支持呢個學堂嘅教育。嗰陣時學堂嘅教育咧，靠呢啲社團啊嚟維持嘅。所以呢度咧有娛樂，咁啊有多少咧就支持嗰啲學堂咯。好似嗰啲教員嘅費用啊，都係有呢個俱樂部呢度啊貢獻俾佢嘅喎。靠個俱樂部嘅喎，所以呢個貢獻好大嘅喎，幫助咗好多嗰啲大眾嘅市民啊，啲學校第一多，幫到嗰啲以前嗰啲經費啊嗰啲嘢，呢間啟明啊。樓上咧以前係有的確有教過啲幼稚班啊，好似幼稚班有教過啦。呢個俱樂部冇分籍貫嘅，總之你係華人咧就可以嘅咯。呢度嗰陣時咧。下晝5點6點咧就有一個收音機嘅，播呢個李大傻講古嘅，5點講到6點嘅呢個，我到今日記得出邊嗰條馬車路咧就係嗰啲紅泥石嚟嘅，好多人咧個鐘點咧坐喺度聽講古，嗰啲武俠啊咩古仔都有講嘅，應該到今日嘅歷史咧有好多上一年紀都記得李大傻講古，好出名嘅。嗰陣時啊，街場得你啲間有啫。俱樂部有3幾啊，其他好少有啊。我出世嗰陣時係應該1941年日本南進，啱啱發生大戰打仗嗰陣時出世嘅。土地嘅人都係做板廠啊，鋸板嗰啲啊，多啲大鋸啊，鋸樹同咁樣嘅企啊，佢嗰啲人多啊，個個都係廣府人比較多啦，用手鋸㗎，使乜用手㗎？咁樣又係變先，新村就後來嘅。我1938年出生喺本地嘅廣西人啊，用鹽啊，呢個好少喎，都冇10家人。嗰陣時仲係跟巴啊，去嗰啲邊皮搭啲茅屋啊，咁嚟住嗰啲喎，嗰啲路邊火車路邊啊嗰啲啊，咁樣搭一嘅屋嚟割樹割膠啊嗰啲做嗰啲工多咯。呢個房都係。真係直係一大半割樹膠嘅咯，以前做樹碌嗰啲，另外嗰啲四邑人啊，叫阿伯嗰啲啊，全部係嗰啲人做嘅。呢啲木都仲係佢哋咁樣鋸咁啊，有嗰啲做屋做店嗰啲，呢啲係你喺度睇，呢個100年嘅嘢，盤又係木鬥嘅，桶又係咩都係用木嚟鬥啊，鬥木師傅。嗰陣我哋嘅學讀書讀嗰啲古老師嚟嘅喎，讀嗰啲啊。天地玄黃嗰啲喎，宋溪個人啊，即係講人，我哋啲民眾大眾都
幾好噶，幾團結嘅，算得係好合力。我行過好多地方我都知嘅，邊度都走，好多州都去過做工。去新加坡做乜嘢都做過，你講都有嘢做就做啦。由佛州又去過彭亨州，最先係去彭亨州。1953年呢度去彭亨州2日，你知冇？去文東坐兩日車㗎，坐嗰啲巴士車，冚有木位嗰啲，2日啊先到㗎。嗰陣我16歲。我哋住嘅地方咧係 Felda Sungai Kelang 啦，個發展巴嚟嘅。離開學校咧應該有7-8 km 啦。有時我哋出嚟嘅係坐巴士啦，就翻學啦。1970年嘅時候啦，屋企啊有個地方種到嗰啲香蕉啊，或者敏桔啊咩嘢啊。我爸種到一抽好大抽啲蕉啊，就踩腳車7 km 嚟到呢度送溪。幫你換兩棵菜啊，或者一啲米啊咁樣咯。我嚟呢度1957年嚟嘅，呢度嘅發展咧有學堂啦，有3大民族嘅學堂。我係做老師啊，學生啊以前係最高嗰條學校有500幾人，而家剩翻嚟100幾人。以前英政府啊。留落嚟個樓㗎，一間笨個籮咁嘅，有樓上樓下嘅。我哋咧又喺入邊教書啊。我間樓而家拆開，而家咪發展到有一個行政樓啦，新嘅行政樓啦。100年歷史嘅啟明華小係好多宋溪人嘅母校。喺12年就應該開始做啦，到而家都有10年或者係出頭啊。即係睇下學生啊，需要啲咩嘢啊，或者有啲咩問題啊，解決呢啲咁嘅問題啦。書本啊，爭啲咩嘢啊，嗰啲係我嘅工作啦。感覺到好開心咯。跟住董事局嗰啲好配合啊，尤其是近呢幾年咁樣家協嗰啲同一齊嗰啲啊，全部都做到好開心啊，同心合力啦。而家嘅學生有121位啦，咁包埋幼稚園啦，幼稚園有25位。好多時候咧，同董事局一齊有會議啦，傾啲學生嘅嘢啊，或者係實體啊，或者係嗰啲建築物嗰啲啊，維修啊、播群啊啲咁嘅咯。即係講軟體實體鬆班，我哋叫做差唔多叫好實備㗎。電腦我哋全部有行緊，全國性刪晒我哋華小嘅電腦嗰陣時開始，電腦班唔可以開翻，我哋照行。即係講唔可以收費嘛，變咗我哋董事局同埋家教嗰邊方面頂晒嗰條數，我哋做，我哋照樣行翻我哋嘅電腦班。所以我哋電腦班到而家我哋冇斷過㗎。我哋董事局咧或者叫做盡量揾錢幫手學生增加嗰啲設備嘅啫，需要咩設備就我哋去揾嘅啫。其他有咩學堂有咩嘢咧就家教幫手。所以我哋一路嚟係配合嘅。有咩問題我哋係冇分話你係家教董事局嘅，都係一體嚟嘅。我哋宋溪社團真係松媽好熱心㗎，每一年一定會支持我哋啟明。方二山到公廟跟住嗰個宋橋都有啊。宋橋都有啦，宜蘭聖會啦，即係講我哋宋溪所有社團都會好支持嘅。只有我哋要開聲需要啲錢啊咩啊，佢哋都會支持嘅。所以我哋變咗冇後顧之憂啊！有咩都佢哋好幫手啊！小學喺2012年拆咗舊校舍，重新起咗棟新嘅行政樓。目前學校雖然唔多學生，但係啲設施都算相當齊全。而且仲免費提供教員宿舍俾外科教師，而學校裏面嘅幼兒園亦都會提供25位學生全面教學同伙食。
呢度有幾百有400-500間㗎，人口都係400-500人咯。啊唔多啦，有啲空咯，有啲就係過年過節啊，蘇媽會翻嚟咯。蘇媽耕種咯，以前咧就係做啲山門多啊，做士碌巴嗰啲咯，而家都係耕種多咯。啊呢度好近街場嘅啫，啊呢度而家我呢度講緊嘢，行出2分鐘就到一個屬於街場。我哋呢度係一個新村仔嚟㗎嘛。親切嘅地方元老岑先生仲讓我哋參觀佢屋企。原來佢係一位對社會有功而受封嘅地方名人。阿豪亦帶咗我哋去見識佢間祖屋。咁啱遇到佢大伯響門口唞涼，老人家仲分享咗佢祖屋嘅歷史。喺以前冇雪櫃嘅年代，一般家庭都係用呢啲碗櫃嚟擺放餸菜同餐具。新村嘅入口處就有一個九皇大帝嘅牌坊，一路直入就會到達斗姆宮，而九皇爺廟就喺斗姆宮裏面。1920幾年都有九皇爺廟咯。嗰陣時九皇爺廟每一年都有做呢個街戲嘅。嗰陣時九皇爺廟咧就係冇少人噶啦，成間九皇廟都係10零個會員啊，搞掂理事搞掂噶咯。老年都乜都係老一堂嘅比較多。嗰陣時做嗰陣係先搖冷多噶嘛，先搖冷多嗰度做啊嘛，先搖冷做啲開先噶嘛，呢個廟係。呢個九皇爺嚟咧喺太平搬過嚟嘅。太平古廟啊，嗰個香火攞過嚟嘅，又咁目擊嗰度攞火香嚟，呢踩腳車攞過嚟嘅。九皇爺誕咧就冇做大戲嘅啦，係嗰啲一啲先搖冷啊嚟念經嘅啫。念經咧就好似由初一就念到初9，初一朝早一輪，晏晝一輪，夜晚一輪就念經嘅啫。但係大戲就冇做，嗰陣時都有食齋嘅，一樣有煮齋嘅，但係啲齋就比較簡單啲啦。以前嘅齋，後尾我做大戲嗰陣時應該係呢個白區啊，白區嗰陣時就開放咧就頭一次做大戲啦。啊，以前都有行火誕啊，好似油鑊啊。同埋過呢個刀山都有舉辦嘅。咁樣每一年做神誕，我哋都係去到嗰河邊，一樣傳統咯，接九皇爺咯。掃墓翻到嚟，我哋就一路供奉到九皇爺到去出遊啊，去行呢個宋溪呢個新村啊，遊行咁啊。然之後到初9，我哋就送神咁咯。其他啲儀式啊，或者過火坑嗰啲啊，我哋依成10年嚟，我哋就冇做咗噶啦。頭先都影到個廟咯，廟都一路更新，一路整靚咯。我以前有以前嘅風味嗰啲，而家新時代有新潮流嘅風味，改靚咗，整靚咗。即係講後生仔讀完書就出去出邊揾食咯。後嚟我哋呢度發展嚟少啲，咁樣都希望嗰啲有誕期啊，或者過年過節啊，又或者啲九皇爺誕啊，係呢個傳統留落嚟嘅，好希望我哋翻嚟支持又好，聊又好，係開心又好嘛。不過我哋每年嘅九皇爺誕都係好多人會翻嚟。去趁呢個熱鬧拜呢個九皇爺嘅。喺村嘅入口處，仲有間規模唔算大嘅拿督公廟，當日正舉辦緊一個拿督公誕。大家可能冇留意，原來每個地方都有各自供奉嘅拿督公土地神。
當日亦都可以見到台上擺滿晒各種唔同嘅貢品。同時亦會有印裔居民過嚟一齊參與。宋溪都出咗位猛人，由佢所獲得嘅獎牌同獎狀，就大概可以猜到佢有幾勁。接落嚟，不如聽下佢有咩過人之處。我叫阿 Gen， 就啱啱喺上個月先攞咗個大馬記憶大師、大馬記憶錦標賽啊，即係講佢有10個項目。乜嘢都有記啦，記圖畫啊、數字啊、binary numbers 啊，跟住最刺激嘅就係記一副牌咯。我點樣學起㗎啦？就係講我睇呢個追搶單流，中國嘅追搶單流節目，跟住入邊就有咁嘅記牌嘅嘢咯，我就去 Google 下咯。Google 下之後，佢出嚟嘅答案係每一個成年人或者普通人啊，普通人經過1個月嘅訓練，都可以喺5分鐘之內記住一副打亂嘅牌嘅，跟住我就自己揾資料去學，1個月入邊我就做到咗。IQ 高你會比較容易理解啲，去學比較容易少少，但係就唔一定 IQ 高嘅人佢就一定會好強啦。但係學嘅基本咧係每一個人都要學得識嘅。你出最低級嘅就係3個，即係150個數字，喺5分鐘之內需要記得150個數字，跟住30個 random words。即係你未見過嘅字，佢俾你30個。最後一個條件就係150秒入邊需要記住一副牌，打亂嘅牌。冇記錯嚟講應該係8個啦，包括我有8個。呢7屆入邊有8個，今年就得2個啫。我係其中一個。我係相信記憶啊，喺未來嘅幾年會逐漸咁樣流行，係每個人都會學嘅嘢啦。當然希望會去到咁嘅階段啦。OK， 呢副牌係冇打亂㗎，即係陣間我記咗之後，我用呢副牌嚟排翻嗰個次序。睇個次序。呢個係連嘅，呢個陣間會再洗一輪啦。即係我記牌嘅時候，我會咁樣推，由前推到落底，推到落底之後，我冚咗佢，會再睇一輪，一共睇2輪。一輪大概1分鐘，2輪時間大概2分鐘，我冚你就 stop 咗，係嘛？跟住我就需要眯埋眼，再整理一下我嘅記憶啦，大概需要2分鐘，有咁亂使咁亂啦。雖然剪出嚟嘅畫面係打快咗同埋簡短咗，但係我哋可以證實當時係絕對冇做馬嘅。睇過呢位猛人嘅表演之後，實在令人大開眼界。熱水壺喎，宋溪glass叫熱水壺嗰度就好多人會知道，應該好多人會嚟過咗啦。佢係一個 Felda 嘅 resort 嚟嘅，佢 Felda 嘅 Felda 嘅佢嘅地嚟嘅，就近於成係十幾年前發展到好靚咗，冇類似好似三威尼觀咁多嘢玩啦。佢係會做到類似有啲咁嘅嘢噴水池啊，腳底按摩噴嗰啲水啊，即係你叫佢摘個枝嗰啲啊。
鹽焗雞又好出名咗咯，我相信好多人都知道咯，一個鹽焗雞啊，一個包啊，或者一個豬手啊。喺啟明華小嘅對面，高州同鄉會嘅隔離，就有間出名嘅鹽焗雞店。店鋪已經有40幾年歷史，近年因為網絡嘅推廣，所以都建立咗些少名氣。呢次我哋入住咗一間幾特別嘅園林民宿，所在位置只係離開大路幾百公尺。其實有機咧，響8、9年前咧，我係去上咗堂課，叫做Biodynamic火力農耕，我懷疑咁樣呢個課程咧，就上去之後係一個種植嘅一個方法。咁樣聽開上一個課程之後，翻嚟就好有興趣，響呢個有機嘅行業發展落去咯。因為本身我自己有試過打嗰個草藥。第二日咧就嗰個肺啊、心口開始痛，所以就冇再去打個草藥咯。有機嘅果園入邊係有呢個榴蓮啊、浸不得啊、山竹啊、牛油果啊、紅毛丹啊、公蕉啊，立立雜雜啦，百香果乜都有啲啦。呢個老細都算幾闊佬。請我哋食咗佢種嘅有機榴蓮，呢種榴蓮嘅特色就係食完唔會發熱氣。其實一路嚟都係開放俾人哋參觀嘅，咁樣咧就，如果我就比較建議佢哋約定時間啦，我哋又去解釋俾你聽關於有機嘅一個做法，同埋我帶佢哋睇果園。呢個民宿係2000年開始啦，因為做呢個有機果園都做咗成有8、9年啦。咁樣就試下改變一下，諗住我開間民宿，嚟改變一個收入啦。有一間大房咯，大房14個人住嘅咯。我哋就將佢就叫做樂休民宿，樂休民宿，即係講嚟到呢度愛俾你 relax 嘅，或者係好。幫屋企人一齊又傾又講啊，燒烤啊，唱下歌啊咁樣咯。入邊仲有啲小遊戲啊，打下麻雀仔啊，玩下啤牌咁咯。然之後仲有一間叫做 White Cottage 咯。White Cottage 咧就比較簡單啲，或者就比較多外國客咧就比較中意啦。譬如話有啲德國人啊、美國人啊、日本人啊，都有嚟到呢個白色小屋啦，佢就比較中意咁樣嘅自然嘅嗰個睇到啲樹啊，睇到好多雀啊，同埋啲雀聲啊，朝早啊，好中意聽到啲雀喺度唱歌啊，同埋昆蟲啊，咁樣嘅一個可以講係自然生態嘅一種環境啦。今次真係一個唔錯嘅體驗。民宿老闆當時亦向我哋透露，有意思尋找合作夥伴或者頂讓全盤生意。如果你哋有興趣，聯絡方式會喺簡介內容裡面。第二朝早就同岑先生一齊食早餐，試咗巴剎出名嘅魚頭味同埋滷水豬雜。呢個口味係當地人由細食到大嘅古早味。
食完早餐後就喺條街度周圍行下，同當地人打下牙鉸，亦留意到唔同族群經營各自嘅生意，同時大家都相處得相當融洽。過後就試咗當地唯一一間點心店嘅自製點心，值得推介。下週就去咗黎老師屋企度拜訪。呢位德高望重嘅老師，曾經因為對教育嘅貢獻而受封。喺屋企門口有個佢退休後用嚟練習書畫嘅小天地，作品非常多樣化，可以由嗜好中發揮所長，都不失為人生一大樂事。當日佢就當場寫咗2幅對聯送咗俾我哋，雖然大家萍水相逢，但呢個舉動都令我哋非常感動。臨走前，我哋去咗宋溪新城區阿豪嘅店食咗個簡單午餐，就打道回府。如果想支持我哋，只需要按 Thanks 謝謝按鍵，之後選擇你想資助嘅金額，寫低留言，再按 Buy and Send， 咁就 OK 啦。多謝你嘅支持。如果喜歡以上內容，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 出去。多謝觀賞。